到第5條啦，咁時間序列題目啦。首先題目呢度啦，The fluctuation in the time series，fluctuation 即係個起個波幅啊，喺一個時間序列裏邊咧 ，that are related to the lower sales of ice cream。咁咧關於佢即係個銷售低潮啊，呢個係雪糕啦。In winter is best described as 就係點樣形容係最貼切啊？佢意思係 OK，咁自己睇啦啲英文。咁咩叫波幅咧？時間序你諗啦，幅圖咁樣噶嘛係，即係會咁樣上噶嘛。咁呢啲咪叫波幅咯？呢啲鋸齒形嗰度。咁呢條時間序嘅題目嗰個 concept 咧，入邊有個 keyword 嘅，咁你要睇啦。就係咧，佢個第一個字眼啊，就話冬天啊嘛。OK，咁我知你冬天都會食雪糕啦。咁但係咧，以賣雪糕嘅公司嚟睇咧，一年四季其中之一咧，冬天咧就係一個嘅每年都會發生嘅現象啦。咁喺個時間序列裏邊咧，我咪成日話有好似4種飯、3種飯咁嘅，咁有邊啲喺裏邊咧？而家第一個 component 就係個趨勢啦 trend 啦，就係 T 啊嘛，即係譬如你喺樓市裏邊，你有好幾年、好幾十年咁先至為一個趨勢啦。雪糕啦，冬天就一定會賣少啲，但夏天會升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唔係一個長遠嘅發展方向啦。咁唔係個 trend 嚟嘅。trend 即係話一拉長嘅，中間啲波幅唔嚟嘅嗰個為之一個 trend 咯。好啦，咁另外啦，咩叫做循環變動咧 ？cyclical 啊嘛。咁呢個上堂我成日講嘅就係話咧，你一個大嘅環境有個復甦同衰退咧，要幾年先完成嗰個先叫做個 cycle 啊嘛，就唔係一年之內，亦都唔係一季之內，更加唔係一日之內啦。所以啦，冬天一年一次嘅呢個唔算係一個 cycle 啦，因為題目係問緊即係冬天佢有個即係低潮嘛，咁呢個係咪一個 cycle 咧？咁唔係啦，你話香港個經濟週期嗰啲先係 cycle 啊嘛。唔係 trend 唔係 cycle 啦。第三啦，就係一啲不規則嘅變動啦，個 I 啊嘛 irregular variation 啊嘛，呢啲就預期唔到嘅，突然而來嘅，打風地震火災先係啦。冬天絕對唔係啦，年年都有啦，所以又唔係 I 咯喎。第四啦 seasonal variation 啦，季節性變化喎，季節喎，呼之欲出啦。即係你講冬天仲唔係季節係咩咧？個波幅係一年之內嘅，有規律咁發生嘅，咁呢啲咪就係季節性變化咯。冬天買少啲雪糕，天大嘅道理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其他放假，農曆新年係咪多啲人買？農曆新年多啲人買年糕，係，例如係買雪糕添，咁你正常嘛？中秋買月餅，咁咪咁嘅意思啦，即係買翻啲應節嘢咁解啫。冬天凍咪食少啲雪糕咯。咁所以答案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講翻冬天點解會少咗人買雪糕嘛，有個低潮嘛，就係呢個答案咯，就係 seasonal variation。